我哋社會民主連線同埋我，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冇人敢講嘅嘢，我哋會講；有啲人細細聲講嘅嘢，我哋會大聲講；唔公道嘅嘢，我哋更加會講。香港呢，就係需要咁嘅嘢，因為香港係顛倒咗，少數人嘅幸福建築喺我哋多數人嘅痛苦嗰度，呢個係一定要改變嘅。有冇選舉都要改變。今年啱啱係有選舉，所以更加有機會改變。就係大家揸住嗰一票，就有機會扭轉有錢人大晒、窮人大鑊嘅局面。所以今年嘅9月，大家一人一票就會帶嚟轉變。有好多人話轉變，今屆興轉變啊嘛。我長毛就係經歷過呢個轉變嘅，由老董第一日開始，一路叫佢早唞，嗰啲人去咗邊啊？嗰啲今日講話要轉變嘅人去咗邊啊？阿董唔腳痛，有可能轉變咩？政府點解要派糖啊？就係因為民間嘅抗爭。我哋社會民主連線唔係一個有錢，唔係一個有地位嘅團體。不過位卑未敢忘憂國，我哋窮或者我哋受到壓制，即係等於大家受窮，大家受到壓制。所以我哋一定要贏多啲議席，要令到立法會係窮人可以發聲，有公道嘅議會。我希望阿牛能夠喺香港殺出條血路，唔係個個都係 ladies and gentlemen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 紳士淑女。我哋嘅議會要有民間嘅聲音，要有夠膽講嘢嘅人。我希望大家都會投票俾阿牛，俾個機會佢證明議會一定要為人民做嘢，一定要為人民講嘢。多謝大家。